新界東咧有22張名單嘅，咁咧所以咧我哋逐張係去睇下，其實係好啦 ，OK， 好嗱，大家知道有22張名單，咁咧就哇真係咧幾好啊！冇得揀嘅話有得揀，有得揀你就眼花繚亂啊！第一方國珊識唔識佢啊？識啦嚇，咁啊佢選過好多次，次次都輸，今次有機會贏㗎啦！佢今次咧就志在必得。佢個特色係咩咧？佢就話我係獨立，我又唔係建制派，我又唔係民主派。佢嘗試用我兩派都唔係，然之後就吸引你咁樣嘅。咁啊記住咧，就係、是、你可以話我又唔係咁，又唔係咁咧，佢會唔會騎牆咧？咁呢個都值得諗下嘅。嗱，意思即係咩咧？有好有唔好啦。佢冇政黨背景，咁你記住啦，有好處啦，唔使俾政黨牽制住啦。但係你記住，如果要改變個政策，你一個人舉手，30、70分1，你一個人咧孤掌難鳴。入到議會，其實係要講你同邊個走埋一齊，而嗰啲人能唔能夠成為一種力量去影響決策，明唔明啊？政治就好現實嘅，所以你要小心喎。你揀佢嘅時候咧，你話揀佢獨立咧，獨立咧係有一體兩面，有個好處喎。但係獨立有個唔好處咧，就係你孤掌難鳴，即係好似你揀獨身唔結婚咁樣。我都唔知幾好，冇個老公嘈，一間冇個仔女基固，咁跟就好咯喎。但係你獨立咗之後，你獨立咗唔結婚之後，跟住就話：哎呀，好孤獨喎，咁又大問題。有陣時咧，有個仔鬧下交咧，有陣時佢個仔煩咧，就會話：唉，衰仔真係唔好結婚，唔好生你啦。咁有陣時咧，個仔唔喺度嘅時候，哎呀，好寂寞啊，今日好悶啊，仔唔喺度嘈啊，冇聲音啊。其實個道理咧都係咁嘅，知唔知啊？我覺得咧，方國珊就係咁啦。咁當然咧就即係我諗咧係佢志在必得嘅。佢有啲嘢企落民主派嘅，譬如反對23條立法啦。但係佢有啲嘢咧又會企落保守派，譬如反對拉布啦。佢會覺得又會幫低下階層，就覺得要增加財團稅啦。咁原來佢又曾經支持過梁振英參選行政長官嘅喎。後來又話我自己睇錯咗啊！以前支持錯咗咁樣，咁就出現咗咁樣嘅做法。咁咧，所以有啲人話佢咧，其實係建制一部分，不過佢係偽建制嚟嘅。咁呢個咧，咁就要小心啦。我估你街坊咁多人，有22個咧，未必揀到佢啩。除非你覺佢有感情嘅啫，因為佢係嗱，第一你住呢個區咧，佢又唔係呢個區，佢係多啲人將軍澳，佢主要係將軍澳嘅嗰邊咧，就會幫多啲嘅。佢主要係起家咧，就喺將軍澳起家嘅，咁就好特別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個係你自己諗下。民主黨你識啦，林卓廷喺北區做民主黨議員，咁呢個係好得意嘅。呢個係一個以前廉政公署嘅調查主任，就唔做廉署出嚟，就參與政黨活動咁樣。咁呢個係年青一代嘅民主黨嘅成員，咁就周圍喺地鐵站而家賣得好緊要嘅。佢有機會當選，咁但係都係唔穩陣嘅，因為佢冇明星嘅感覺。不過佢用佢廉政公署嘅身份就即係做嗰個圍標啊事件，做廉署嗰個即係防貪嗰度咧，咁有好多意見提得出嚟嘅。咁啊，劉慧卿傍住個人，劉慧卿嘅知名度咧係即係頂住佢幫佢手上。咁呢個廖添成咧，我估大家都唔識佢咧，亦都唔會投佢票嘅啦。咁咧就我估咧都係一啲佢唔係幫低下階層咧，譬如佢會講私營化啦，長者照顧券私營化啦，呢啲咁嘅諗法。咁所以嚟講咧，佢就係一張咁嘅單張咁嘅樣嘅，都冇聽過，亦都未出過。咁所以嚟講咧，就話自己有擔當、有作為咁樣啦。咁就我覺得為香港添誠意，咁你都係為香港啊！你喺香港啊，你係咪為香港啊？你參加關中原都為香港嘅，其實你都可以參選啊。所以咧，我覺得呢個都冇乜唔使要再諗。咁陳雲根咧，呢個本土派嚟嘅4號，本土派要留意啦。咁本土派咧有幾個人你揀嘅？呢一個人咧係寫過啲書，走出名，叫做《香港城邦論》，就提出即係香港要成為一個民族啦，要永續基本法啦。咁然之後再全新修改基本法，就同香港立個約咁樣。咁有少少係港獨派，不過佢就唔打正旗號啦。咁就好多弟子追隨佢。
佢係一個大師級嚟嘅，教書嘅，喺嶺南大學教書，而家冇得教咧，因為佢你港獨派咁啊，梗係嶺南大學諗啲辦法整走你啦咁樣做。咁呢個要值得留意啦。如果你想投本土，呢個都係嘅。黑馬嚟嘅。黑馬咧，長毛大家都識啦嚇，70年代坐監坐到而家啦，好多人憎佢啦。咁中意個人就覺得其實咧，你憎佢咧，其實係你變咗咋，佢冇變到嘅。佢成日都係你識佢嗰日，10年前都係抗爭嘅，佢日日都抗爭嘅。咁佢個牌子係抗爭牌，咁你咧佢冇逼你揀噶嘛，你唔中意佢咪唔好揀啦。咁啊毛哥咧，你叫佢嚟講嘢咧，佢都係貨你嚟講你哋嘅嘢嘅，即係你哋話我哋想爭取咩嘢，毛哥就係得，我哋認同你嘅。但係你知啦，政府一定唔聽長毛之笛嘅，咁啊長毛係一個抗爭嘅符號嚟嘅。長毛做唔做到嘢咧，好難講。咁咧就佢打拉布最出名啦，好多人鬧佢啦。不過佢拉嘅布都係為啲貧下階層嘅利益去拉嘅，咁所以你要識睇啦。咁所以咧就，不過佢今年就危危乎啦，因為俾啲本土派搶晒佢票啦。咁本土派點解會搶佢票咧？我諗本土派就嫌長毛唔夠激啦，冇做過嘢唔夠激，我覺得唔夠激。而家本土派都唔係講拉布啦，佢係掟磚頭啦，用武制暴啦，年初二嘅騷亂啦。本土派咧，其實佢哋未必中意長毛，因為長毛咧屬於嗰啲大愛啦，南亞又要幫佢啦，難民又要幫佢啦，長毛咧無所不愛，無所不包，咁所以咧，我估咧佢就未必攞到好多本土嘅票，咁呢個都係要留意啦。張超雄咧，咁啊呢個特別留意啦，即係呢個係我哋社工界一個好出名嘅人物啦。不過冇乜明星味啦，有機會落選咧，因為太多人揀咧，佢唔起眼咧。佢最特別地方係專係幫弱能人士啦、弱智人士啦、精神病患者咧、長者咧、福利啦。咁呢個咧會有輸嘅可能，但係呢個人咧係專係幫唔同人去爭取改善嗰啲服務，尤其是嗰啲聾啊、盲啊、啞啊、跛啊，全部冇人理嗰啲咧，殘疾啊。咁所以嗰啲如果你屋企有個所謂學習障礙嘅人咧，你屋企咧你就要記住投佢啦，然之後保住你嗰啲利益咧，能夠有人去兼顧下，明唔明啊？因為咧你屋企冇啫，但係你將來可能有㗎嘛。咁你將來可能唔係，你將來你都會老咗坐輪椅㗎嘛，係咪？有一日都要揸拐杖啊，同埋有一日咧要住安老院啊。唔係你細個，你年青嘅時候去唔到劍橋咧，老咗要去劍橋㗎。咁所以咧，劍橋咧，咁佢會幫你爭取改善個劍橋嘅質素，明唔明啊？先我先識得。搞啲難。咁我哋社工界咧，你識嗰啲社工，大部分都幫佢手㗎啦。咁啊，你問佢咧，啲人都話，即係你當然佢唔可以咁明言啦，但係你問佢你支持邊個啊？咁佢話咧，我哋大部分都支持張超雄嘅，因為佢企穩弱勢。企穩基層，然之後都肯落力去做，好肯做下實事。佢係唔幫政府嘅，然之後講我哋嗰啲諗法，反對市場化、反對私營化咁樣樣，啱啱留意。呢個咧楊岳橋咧票好多，所以咧楊岳橋咧就見到張超雄勢危咧，而家就幫佢過啲票俾佢，即係攬住佢，即係同佢一齊影相啊，拍啲短片，希望咧，因為佢咧票多嗰頭嘅話咧，嘥咗啲票嘅話咧，將啲票過緊啲俾佢，因為佢咧，佢個專長咧係人權啦、法治啦、自由嗰啲嘅。張超雄嘅專長就係社會福利服務嘅。咁所以咧，兩者嘅配合都好緊要嘅，兩者都要愛。佢既然多票咗咧，佢就幫佢過緊啲俾佢。即係佢好多票。佢咧多啲票。不過我唔敢包嚇，如果個個都好似我咁諗嘅話咧，佢冇晒㗎啦。配票咧，唔緊要啦，你爭即係過俾佢。係啦，佢而家應該係最高票、最穩陣嘅。咁點解咧？正如我所講，第一，佢年青；第二，本土都中意佢。當然咧，本土咧有得投佢唔投佢咧。但係我諗佢啱啱2月先選過，記憶猶新。佢當時好多票。咁所以咧，係啦，22個人出嚟選，你揀1票，但係有9個當選，明唔明啊？咁所以咧，佢應該係9個人排第一嘅話咧，應該就算俾人扯緊啲，由1跌到5、6都可以當選啊嘛。而家張超雄咧，其實都排唔到第9，可以排到12、13。咁不過記住又唔計驚嘅，
9同10爭好少嘅人，分分鐘民調嘅誤差係錯咗嘅。所以而家民調咧，有線電視 now 都唔敢公佈，因為個誤差太大，太多人出嚟選咧，訪問多1個人已經高過1%啦，已經明唔明啊？咁所以嚟講咧，所以咧又唔好信民調。不過如果贏得緊要嗰啲咧，都信得過嘅，即係佢高嗰啲咧，無論咧爛船有3斤釘咧，估計都 OK。嗱，呢個民主思路咧係一個中間派嚟嘅，係湯家驊唔做，揾個後生仔做。所以你發覺咧，嗰啲相咧，地鐵站嗰啲相咧，湯家驊企喺佢隔離影嘅。但係記住喎，湯家驊唔選嘅，湯家驊拍住佢影相嘅啫，其實就捧佢出嚟嘅。不過唔好彩咧，如果湯家驊出嚟選咧，都仍然有機嘅。不過湯家驊唔出嚟選，揾佢出嚟選，佢知名度太弱，估計佢當選嘅機會係唔多嘅。因為香港走中間路線嘅人咧，其實比較困難少少，係突出自己嘅。咁呢個都係一個你諗一諗。佢本身咧，其實係屬於民主派裏邊一個最溫和嘅民主派，所以叫中間路線。你唔識揀咧，你就問自己，你中唔中意湯家驊嘅路線？佢就係湯家驊嘅化身，得唔得？咁嘅做法，識唔識湯家驊？識啊嚇？唔識啊？OK， 好啦，鄭家富，呢個特別啦，民主黨嘅前成員，其實佢個票咧係似范國威嘅，所以范國威就最唔開心。鄭家富出嚟選搶緊佢啲票，兩個差唔多㗎嚇。鄭家富講嘢，律師能言善辯，講嘢清楚。爛船有3斤釘，笑咗好耐立法會議員，上次咧冇出嚟選。咁今次攞到老婆批准，上次老婆批准咁後來冇出嚟選。咁所以值得諗下，講嘢都係民主派嘅，幫你手講嘢嘅嚇，咁所以值得諗嘅。葛珮帆民建聯大家知咯喎，有機會當選，咁咧就民建聯嘅成員嚇，有博士學位，不過聽講話而家唔敢講俾人聽，嗰個菲律賓國立大學嘅聽講話，咁就大家要留意啦，呢度咁多人名單，嗰個民建聯自己諗。鄉事派侯志強好激進嘅，而家好激進，因為想當選，講嘢咧就鄉下佬咁樣講咁大家我唔知啦，講鄉事嘅利益，如果你唔係鄉下人咧，我估計你唔會投佢啦，佢出嚟都係想保住鄉下人嘅利益。自由黨要留意啦，李梓敬係年青嘅，田北俊保住佢，咁自由黨係講多啲商家利益，喺全民退休保障咧係唔贊成嘅，要審查嘅。所以咧，自由黨咧一般，如果你係貧下階層咧，你一般就唔講自由黨，唔會投自由黨。不過自由黨咧有一樣嘢而家咧同梁振英好唔啱嘅，佢係反對梁振英當選嘅。咁所以嚟講咧，自由黨發生新界西啱啱發生周永勤事件咧，咁大家都知啦，周永勤就係即係收到恐嚇，跟住就唔敢出嚟選，自己着草走咗，咁跟住就有個風波咁樣做。工聯會鄧家彪，工聯會知道嚇，工人階級利益有個限制。范國威，頭先我講咗新民主同盟，咁值得諗。呢一個咧其實我都唔識佢㗎，咁咧就單開一個傻人嚟講。呢個咧係年青人嚟嘅，呢個係民主派色彩，冇政黨，一個女仔走出嚟，黃心月，20幾歲，中文大學新聞傳播系嘅畢業生，係啦，咁幾特別嘅。不過估計當選唔到嘅，所以你記住，你為咗會爆冷㗎，為咗個個都唔投佢，我就支持你，咁就得。但係如果你想揾一個有機會當選咧，你個票就唔好投落嗰度，因為機會係好細嘅嚇。OK， 最後尾啊，李思嫣佢哋係藍絲帶嘅，出嚟咧係反對啲人佔中啊，反對雨傘運動啊咁樣。咁就係一個家教會嘅主席啦，咁應該有保皇派嚟嘅。陳志全同長毛差唔多啦，人民力量啊。不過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係一個同志嚟嘅，咁贊成同性戀要合法啦等等嘅嘢。咁講嘢都能言善辯嘅，又係同長毛咁打拉布嘅，差唔多。你投長毛就等於投佢，睇下邊個啱眼緣啦。咁所以咧，我估計咧佢兩個都係是但一個鄉㗎啦，即係兩個一齊攬住嘅話咧咁佢兩家就唔夠唔係條隊，就分咗兩條隊，咁就要特別啦。嗱呢個係一個本土派，你想投梁天琦投唔到咧，佢叫你投佢啦。呢個係接收梁天琦嗰條隊嘅票嚟嘅，咁呢個要留意啦。呢個叫青年新政，青年人佢哋打出一個本土嘅政綱，雨傘運動之後走出嚟嘅。
呢個梁金成咧係反水貨好出名嘅。嗰陣時咧，大家都知啊。如果你上水居住，一定聽過佢啦。咁咧嗱，呢個要留意啦。呢一個咧係葉劉淑儀嗰個黨，新民黨。咁咧就走中間派，中間不嚟係保皇嘅，係建制嘅，唔贊成全民養老金，係講多啲僱主嘅利益，反對難民。然之後佢而家講要溝通啊，要和諧啊，要創造香港，打一個咁樣嘅旗號，咁樣嘅去包裝到。其實話自己係一個溝通派，實質上其實係建制嘅。當然呢個建制咧，佢嘅形象好過民建聯少少，即係多啲中產專業會幫佢，好多公務員撐佢，紀律部隊撐佢哋，知唔知啊？因為葉劉淑儀以前做過保安局個局長，好多公務員票。因為公務員咧有啲未必中意民建聯，亦都唔中意民主派，佢可能好多票投落佢嗰度。佢而家有機會贏嘅，有機會贏，因為佢年青靚女，跟住又專業，咁好多票吸緊佢，咁啊同埋掟好多錢落去，掟好多錢落去宣傳啦。咁呢個又係民建聯另外一個人，呢、個魏毅富，因為侯志強搶緊佢票，咁所以咧，我估要留意咧，就佢有機會會輸，不過好難講。最嬲尾嘅嘢，新界東最特別咧，特別多年青人嘅新界東，長者少啲嘅嚇，所以咧新界東咧係應該係最多反對派嘅大本營嚟嘅。全香港5大選區咧，最多激進嘅人咧喺新界東嘅，尤其是你喺北區嘅年青人當道咧，年青人咧10個有9個咧係唔會投保守派，一定係咁啊！咁所以講到最嬲尾咧，其實都係問自己一個問題：個政見咧乜嘢啱你咧？再重複一次，如果你想投一個人，想頂住個一國壓落嚟嘅話咧，一國壓緊落嚟。要多啲揾一啲人幫你發聲表達嘅話咧，咁你就要投民主派或者本土派。本土派更加強勁咧，就係佢哋覺得更加要同中國切割。民主派都話唔切割，但係都係認同一國底下講多啲兩制。咁但係咧咁樣個唔好處咧，就係好多時候同阿爺對着幹，香港咧就永遠嗌交。咁但係咧凡事都有兩面。但係如果你中意香港咧，香港咧係冇辦法嘅現實嚟嘅，咁所以咧應該要支持多啲一國嘅話咧，咁你就應該投建制派，然之後彰顯緊建制嘅力量，兩派嘅力量而家係交鋒緊。不過整體香港投票咧，過去嘅經驗咧，大約50%嘅人度咧係投民主派加本土派嘅，大約40%嘅人咧係投建制派，成個香港計撈埋晒，大概係咁嘅。咁就但係落到去。因為立法會有功能團體選舉，有分組點票機制嘅話，所以反對派加本土派通常投票咧都係輸嘅，所以佢哋唔打拉布啦。咁你又唔見建制打拉布，就因為其實佢根本上有渠道同政府傾掂數，所以咧咁樣去做。所以呢個就係其實嗰個問題，你就要諗究竟你想揀一個咩人咧做一個議員。如果你覺得政府應該要溝通，就揀多啲建制；如果你覺得溝通即係護短嘅啫。有陣時應該要揀一個反映一種立場、一種觀點、一種真正人民嘅聲音、一種係捍衛一啲核心嘅價值咧。雖然嗰嚿嘢最後尾輸，但係都覺得應該係要揾人幫我敢言發聲嘅話，咁你應該要揀反對派。咁呢個咧其實個定位係你自己要諗一諗，你想揀個咩人，咁就 OK 啦。識唔識揀啊？識。咁呢個總之問下有幾多個係選民先得嘛？嗱，我講咗1個鐘頭8個字咧，其實就幫你解咗俾你聽。立法會做乜？跟住咧，其實唔同人嘅定位。咁當然啦，你話實我點知佢做得好？第一睇政綱，睇佢主張啦，睇佢嘅主張同個立場啦。立場係咩咧？同中國政府嘅關係啦，同香港政府嘅關係啦。佢係咩階層講説話啦？佢本身佢嘅手法係贊成和平理性非暴力定公民抗命拉布又會有影響啦。佢對性嘅議題係贊唔贊成同性戀又會有影響啦，明唔明啊？咁呢啲咧都係影響緊你點樣睇佢啦，同埋佢嘅往績啦，佢有冇過去嘅政績，譬如佢做過啲乜嘢，
佢嘅政綱有冇講？譬如佢有啲工作匯報咧，講俾你聽佢做過啲乜嘢，咁去決定咯，係嘛？咁你咪揀到嘅基本上。咁你唔中意揀咪揀張超雄咯，跟住我哋揀咯。咁啊冇錯我問個㗎。問題。係好。假如而家咧就好似我哋咧就好中意嗰啲泛民主派㗎啦嚇，但係泛民主派咧仍有更多。如果到時候咧唔知道，我都唔知應該個個我都想揀，但係我只有一票。係喎。只有一票咧，如果咧個個都揀到一個咧，嗰個人咧票好多，其他嗰啲人咧就票少，咪變成泛民主派嘅票就泛民主派咧就入到呢位就少咯。會唔會咁樣？我就問過人哋，好似話一路投票就一路有顯示屏顯示出嚟邊個票多邊個。唔得㗎，香港唔會嘅。而家咧就佢。如果有咧，我可以最後先投啦。邊個少票？佢最多咧，冇啦，而家冇。佢喺投票前嗰日咧，你只可以講咩？投票嗰日咧，佢唔會公佈嘅。咁然之後，最多投票前一日咧，你就用嗰個做根據。但係其實都危險嘅，因為點解咧？就係如果個個都你唔知道幾多人跟，咁如果個個跟嘅話咧，就陰溝裏翻船，我哋叫高開低收。原本諗住高，即係咁個個都話你咁高，我咪唔投你啦。咁然之後變咗後來咧出嚟咧，個個唔投佢就輸㗎啦。咁所以咧最好咧都仍然係即係你唔知嘅就係有陣時有啲嘢，所以有啲人就話唔好理民調，你覺得邊個啱你就投落去得㗎啦。明唔明啊？因為咧，如果個個好似你話睇住個民調投咧，不過你又唔知道咧，就係會唔會有啲人睇民調嘅人多唔多咧？咁如果唔多，又唔影響大局，梗係最好啦。其實所以最嬲尾你背後點解要睇住個民調投咧？因為其實你好想邊一派人贏啊嘛。譬如你想民主派人點解啫？因為你覺得要保住兩制嘅，知唔知啊？背後啊，正如有啲人就話我想建制派贏。我就睇，如果李慧瓊夠票，我就俾周浩鼎，一樣嘅道理嘅咋。咁你點解想周浩鼎贏啊？我想保住多啲建制，因為而家啲民主派拉布嘈冤巴閉啊嘛。咁所以如果你係咁嘅，你一樣係想先